好，各位靚房嘅粉絲朋友啊，我哋係今期咧，我哋嚟到我哋珠海斗門嘅舊街啊，呢個歷史文化街嚟㗎。我哋一去入去睇睇啦。咁呢條文化街咧係以前民國時期就已經有呢條街㗎啦。佢係中西合璧一個建築物，以騎樓為風格嘅，大家可以鏡頭一路落去睇睇。咁講到呢個斗門咧，其實呢個地方有少少歷史嘅。好，咁依家呢條舊街咧，都係好多人過嚟呢邊旅遊㗎啦。佢呢邊有好多我哋珠海斗門嘅本地特色啦，譬如話街仔餅、豆腐花，大家睇到呢兩邊嘅鋪頭，去到好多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揸車嚟到呢度去旅遊下嘅。咁呢度舊街呢條，除咗呢個舊街之外咧，其實舊街上邊嘅黃楊山上邊仲有一個金台寺嘅。大家如果過嚟旅遊嘅話，可以一齊睇埋。咁爬完個金台寺之後咧，就可以嚟到呢條舊街去飲飲食食啊、打卡啊、食啲中午飯啊、飲下咖啡啊都 OK 㗎。我哋鏡頭一齊睇睇啊，呢條舊街都幾有特色嘅喎。啱啱我哋有講過係民國時期一個風格啊，呢啲圖全部係民國嘅樓嚟㗎，保存到依家。我哋一條路落去睇睇呢邊。咁其實咧，我哋依家嚟得比較早啊，依家係早上嘅10點鐘咁上下啦，所以好多鋪頭就係未開嘅。其實我哋建議大家下晝先過嚟，因為我哋今日上去爬完山，然之後就落到舊街呢度，同大家影下呢個視頻啦。咁呢個其實斗門呢個有少少歷史嘅。呢個斗門呢個鎮咧係姓趙嘅為主，以前咧南宋朝廷啊，趙氏後代啊，全部喺呢度聚居嘅，所以如果有朋友咧中意歷史文化嘅話，都可以過嚟呢邊去參觀。你睇下趙氏臘味啊，有冇睇到啊？好啦，我哋呢條片咧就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呢個舊街嘅一個特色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大家自己揸車過嚟呢邊睇睇。好，我哋依家就去樓盤附近嘅樓盤去睇睇。睇完上晝行完斗門嘅古街之後咧，我哋依家揸車20分鐘嘅車程就嚟到我哋嘅星河湖山春曉呢個樓盤啦。呢個樓盤咧係星河開發嘅，星河係一個深圳嘅發展商，佢嘅資金實力都比較穩陣。星河俾人嘅感覺叫做穩健為主嘅。咁我哋星河攞呢塊地咧，佢嘅特色就係依山傍水，咁嘅水景就我哋前面呢度係我哋前面呢塊地嘅前面一個水景。咁發展商咧沿住呢條河一路做落去，做成一個公園，有我哋可以露營啦，又可以跑步，仲可以觀光。嗱，一路落去都係我哋公園嘅濕地公園。所以我哋依家睇完出邊個基本情況之後咧，我哋入去沙盤嗰度睇睇成個小區4期嘅分佈又係點樣嘅。我哋入去沙盤睇睇。好，我哋依家就入到嚟我哋湖山春曉呢個售樓部沙盤嘅位置啊。咁我哋今日咧就有請我哋發展商阿馮小姐，即係幫我哋介紹下成個樓盤嘅情況。即係馮小姐，我哋而家就睇到啦，我喺沙盤就見到呢個成個湖山春曉嘅呢個地塊咧，就由上邊嗰個山啦，一路嚟到下邊呢個湖，即係由山到湖嘅。咁總共係4期開發嘅，係咪？係，冇錯。咁佢依家四期開發嘅工程進度啊，或者嘅銷售情況具體係點樣？你幫我哋即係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好嗎？好嘅。咁而家嘅話咧，我哋嚟到嘅係我哋嘅星河湖山春曉呢個小區嘅啊。咁整個小區嘅話咧，總共係分4期開發啦。咁而家見到呢邊嘅1期嘅話咧，係我哋嘅生活區。咁呢邊嘅話咧，樓下有菜市場啦、鄰里中心啦，同埋我哋嘅商業街嘅。樓下咧便利超市啦，包括呢個生鮮藥店嘅話咧，都係已經有噶啦。包括髮廊啊、咖啡店啊，都係已經有噶啦。咁我哋日後落樓食啊、玩啊、買嘢都係比較方便嘅。並且咧，我哋亦都有戶外嘅呢個露營公園啦。咁我哋可以到戶外呢邊散步啊、BBQ 啊，呢啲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同時嘅話咧，我哋落樓亦都有呢個幼兒園嘅。咁所以咧，小區佢呢邊嘅配套設施嘅話係非常齊全嘅。整個項目嘅話咧，背山面湖，而家我哋賣緊嘅2期呢邊咧就已經係全部銷售㗎啦，已經係賣晒啦，入住咗㗎啦。係，跟住咧，而家主要係賣緊我哋嘅3期嘅住宅。咁整個3期佢呢邊嘅話咧，可以睇得出咧，佢嘅呢個外立面係更加升級咗嘅。我哋呢個咧係屬於呢個第4代嘅呢個住宅嚟嘅。點樣理解第4代咧？首先嘅話咧，佢呢邊嘅呢個建築嘅話咧係更加綠色環保，而且咧佢整體嘅話咧，佢嘅戶型設計會更加人性化。
同時最重要一個點咧，就係我哋嘅實用率咧，真係去到100%嘅。每一個平方嘅話咧，都係花喺自己間屋度嘅。呢個非常重要。冇光攤嘅，簡單嚟講，你買即係90方台90方，甚至可能超過90方。係啦，冇錯。咁而家我哋睇到整個3期嘅話咧，總共係有10棟嘅住宅嘅。咁呢邊咧係有8棟嘅呢個18層高嘅呢個住宅小高層組成，係同埋呢邊2棟嘅洋房。洋房嘅話咧，呢邊係8層高嘅啊。好。咁而家嘅話咧，我哋整個小區嘅話咧，賣緊嘅係3棟同埋呢個4棟。3棟4棟咧，可以講係我哋整個3期佢呢邊景觀面最廣闊，而且咧係最近湖景嘅呢2棟啦。因為佢呢邊望出嚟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嘅白鹿生態湖啦，咁同時嘅話亦都可以望到遠處嘅山景嘅。所以嘅話咧，佢呢邊嘅景觀同埋視野咧係非常開闊啊。高中低樓層咧，佢呢邊嘅採光面同埋通風都係效果非常好嘅。係咁面積段嘅話咧，同大家介紹下嗬。咁目前嘅話咧，主要賣緊嘅有89平方嘅3房2廳2衛，即係我哋嘅03、04係嘛？係冇錯。89，然之後再大啲咧？再大啲嘅話咧，我哋亦都有99嘅4房嘅單位，就係01係啦。跟住咧，我哋亦都有116平方嘅0203單位。就係我哋0203係幾多積？116。116。係大概去到1200尺啦。好。跟住呢邊嘅話咧，仲有126平方嘅0205單位。好，係126，係去到差唔多1300尺啦。所以講嘅話咧，呢邊嘅呢個面積段嘅話咧，選擇嘅都比較多嘅。係。咁呢個就係我哋高層嘅個面積段啦，即係有4個面積段係嘛？係。咁我一直留意到我哋下邊呢個洋房啊，叫做係嘛？即係講緊係8層高嘅。係。咁佢又係幾大積嘅咧？洋房呢邊嘅話咧非常稀缺哦。首先嘅話咧，呢邊洋房咧係一共有8層高嘅，佢係1梯2戶嘅。好。係1梯2戶嘅正宗嘅呢個洋房南北通啊，單邊位，而且咧呢邊嘅洋房嘅話，佢面積段係139嘅大平層啊。好啊，呢個應該係非常之靚嘅。等等我哋上去睇睇個示範單位。咁我見到咧，佢就都係靠住呢個湖嘅，係靠住湖邊。咁我哋依家嘅價錢又係咩價位咧？即係我哋3期主力嘅。講緊我哋呢個小高層啦，係啊。咁首先咧，而家我哋賣緊嘅小高層單位，佢呢邊89平方嘅話咧，總價咧就只需要70萬起嘅。即係70萬就可以買到3房單位。係大3房喎。大3房嘅單位。係。跟住咧4房單位嘅話咧，就86到120不等。好啊。係啊。係。所以性價比係非常高嘅。係啊，冇錯。咁我哋係幾時收樓啊？我哋呢個3期。交樓時間嘅話咧，預計係2年。咁而家我哋賣緊嘅話咧，係已經全部封頂㗎啦，就等緊裝修就 OK 啦。係。好，咁我哋就事不宜遲，我哋入去睇睇佢嘅高層嘅示範單位間隔又係點樣？呢個我哋洋房嘅間隔又係點樣好嘛？咁我哋可以上去示範單位啦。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我哋啱啱喺沙盤有講過嘅一期主要係商業街為主，有我哋嘅商業博物館、菜市場啊嘛。咁我哋大家睇到呢度已經係起好嘅一個商業中心，已經有鋪頭開業咗，我哋嘅百貨超市、咖啡店啊，我哋嘅理髮店都開咗噶啦。咁大家見到我哋背後呢個建築物，一睇就係一個好古老嘅建築物。呢個咁就要講翻呢個地以前嘅前身係乜嘢？以前咧90年代，我哋呢塊地係斗門，即係一個糖廠嚟㗎。大家知道啊，90年代大陸個蔗糖工業係比較有出名嘅，所以就有呢塊地。咁發展商星河攞咗呢塊地之後咧，就保留呢個糖廠嘅古建築，改造成一個博物館。所以我覺得呢個地方都比較有意思咯。好，咁我哋睇完我哋1期嘅嗰個商業之後咧，我哋上去我哋而家賣緊嘅第3期，睇睇佢嘅示範單位係點樣。我哋而家就睇到嘅呢個工地咧，就係我哋依家賣緊嘅第3期。第3期而家賣緊主力就係我哋前面呢個第4棟啊，高層啲嘅第4棟，仲有我哋前面低層只有8層高嘅洋房。咁我哋好啦，一於入去睇睇，我哋行入去睇睇個每個積係點樣。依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就係我哋第5座嘅一單元。佢呢個第5座係1梯2伙嘅單位，一個面積段係139平方米嘅。我哋中間呢個就電梯啦，咁左右兩邊就2伙人家。我哋上去睇一睇。我哋依家就睇呢個139平方嘅4房2廳2衛嘅戶型。
大家一齊入嚟睇睇。哇！掂啊！呢個大平層掂啊！呢套嘅總價就係160萬咁上下。咁大家見到啦，呢個客廳正喎，佢係8.5米嘅客廳，呢個長度係8.5米。咁我哋出嚟睇睇呢個陽台景觀先。呢個陽台睇翻出去就係我哋嘅湖景。咁陽台嘅長度係6.9米嘅陽台長度。大家鏡頭睇睇，自己感受下呢個大平層嘅感覺。入門就呢度子母門，呢度一排全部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呢度我哋都做咗操作台喺呢度。咁呢度飯廳位置廚房係 LDK 嘅設計，中式西式都可以做到。中式嘅傳統嘅洗切炒啊嘛，咁就有個西餐廳嘅中島台喺呢度。咁 LDK 嘅設計，呢啲可以拉嘅，可以拉起身嘅，又可以關起身。咁客廳背後面仲有一個房間，呢個做一個長輩房冇問題嘅，非常之適合，即係大家可以老人家同主人即係分開咗。咁呢個房間嘅寬度絕對夠嘅，做衣櫃都冇問題。對出嚟嚇，我哋睇另外3個房間喺邊度先。呢度就有個公共洗手間，做埋飄台。呢邊呢個房就係我哋嘅嗰個兒童房，呢個兒童房都係270度嗰個景觀啊，睇花園嘅。睇睇主人房先。主人房，哇！270度啊，睇河景啊，酒店式嘅主人房，好奢侈啊！呢個裝修，呢個景色冇問題，一啲問題都冇。主人房係一個套間設計，呢啲做咗一個 L 型嘅衣櫃。咁我哋嘅洗手間就喺呢個位置。我哋鏡頭再出嚟欣賞下。咁我哋其實呢個戶型咧，其實係可以做到4房嘅。啱啱我哋視頻睇到係3個房，因為我哋將呢個客廳啊打通咗啦，所以呢個客廳變到比較闊㗎啦。好啦，如果我哋又睇完呢個高層之後咧，我哋再去睇睇我哋嘅另外第3座嗰個其他單位嘅面積。好，我哋而家上到湖山春窰呢個示範單位，呢度係第4座。咁我哋4座樓咧，佢係2梯5伙嘅，總共有3個積。我哋嘅89啊、03、04係89方嘅。咁02、05係126平方嘅。咁我哋嘅01呢個就係116平方嘅。咁我哋去睇睇佢嘅3個積係點樣。我哋先睇睇01單位116方嘅間隔係點樣嘅。好，我哋睇到啊，01佢係單獨嘅。單獨嘅一個獨立一個單位，唔同人哋黐一齊。咁呢度入嚟又轉過嚟，入門呢度有個房間啦，做個長輩房係啱嘅。咁再出嚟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南北通透嘅。呢個戶型咧，同我哋啱啱睇嗰個洋房嘅戶型有啲相似喎。同樣係有呢個中式西式嘅廚房。中西結合一個廚房，同樣推咗呢個房間，將呢個房間推咗，然之後客廳就變得非常之大啦。咁如果大家好多朋友話唔使咁多房間嘅，咁呢啲積就啱晒你㗎啦。咁由我哋嘅客廳再嚟睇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呢個一個洗手間，然之後呢個係我哋嘅兒童房。再入到嚟呢個主人房，同啱啱嗰個洋房嘅主人房同樣係一個酒店級嘅主人房，你睇下都係270度呢個景觀。依家就話，依家市面上比較興呢啲設計啊，即係我哋嘅景觀做到270度。咁好啦，咁呢排係我哋嘅衣櫃位置啦。咁後邊就我哋嘅套間嘅嗰個洗手間。好啦，我哋睇完01之後咧，再去睇個再大啲嘅。126嘅嗰個積係點樣？
我哋依家睇緊呢個咧係比較細積啲嘅，係126平方嘅一個單位。佢同我哋啱啱睇嗰個唔同喎，佢呢個係一個樹廳嘅一個設計。啱嗰個係一個南北對流嘅設計，呢個係樹廳嘅。同樣我哋都將一個房間打咗，將客廳放大咗。咁我哋呢個戶型咧，我要同大家提示下，我哋第三期咧首期係可以做到5萬蚊嘅。咁如果你買個3房嘅單位，講緊都係月供3000蚊、4000蚊，大啲又去到5000蚊咁上下啦，帶埋裝修㗎喎。好，我哋入去鏡頭要睇睇其他房間嘅嗰個感覺係點樣。呢個就係我哋客房，客房同樣可以睇到我哋嘅嗰個戶景嘅。出到嚟呢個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做咗一個分區嘅設計。嚟緊就係呢個主人房，全部係270度嘅景觀。所以話再次強調下，我哋第三期湖山春曉第三期呢個設計係4.0嘅住宅設計啦。咁呢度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做得幾好喎。佢出到嚟呢排係做到一個衣櫃，咁要轉到出嚟先見到我哋嘅嗰個主人房，所以呢個隱私性非常之好。好啦，我哋睇完呢個則之後，我哋再睇睇最細則嘅89嗰個則係點樣。我哋揀翻一個交樓嘅標準俾大家睇。湖山春曉第三期佢最細則就係我哋依家呢個單位係89平方嘅一個非常之傳統嘅3房設計。咁我哋選咗呢個拍呢個房間係一個交標嚟嘅。佢交樓嘅感覺就係咁樣，係地磚同我哋嘅牆面全部做好，燈啊都預留好啦，有燈底嘅。房間就鋪好呢個木地板。咁我哋嘅洗手間咧做好我哋嘅馬桶啊、花灑啊、化妝鏡啊呢啲設施。咁主人房入嚟睇睇，同樣都係270度。所以話一路強調話呢個第三期係新一代嘅住宅，就係呢個意思啦。咁好啦，咁我哋大致睇睇佢個交樓質素啦。好，咁我哋就3期嘅嗰個高層嘅3個則就睇晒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咧就再見啦。